粉添。呢個披薩因為用豆腐嚟整嘅，所以食極都唔漏㗎。一齊睇下點做啦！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按 like 啦！今日我會用硬豆腐，會比較適合㗎。豆腐係一種又美味又營養豐富嘅食品，食2大塊豆腐呢，就相等於1個人1日鈣嘅需要量，大家要食多啲啊！首先將豆腐切成1口大細嘅尺寸，切好豆腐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做下一個步驟啦，就係煎啦。預熱平底鑊之後呢，開中細火。倒入油之後呢，放入切好嘅豆腐，一塊塊咁樣放落去就 OK 嘅啦。開始嗰陣呢，豆腐可以隨意放，慢慢煎就 OK 嘅啦。其實呢個豆腐披薩呢，除咗容易做之外呢，味道都幾好食㗎。我覺得佢嘅味道有啲似肉醬意粉啊。大概煎3分鐘左右，煎到佢變金黃色之後呢，反轉再繼續煎。呢個時候呢，要將豆腐拍埋一齊，然後再喺表面搽上番茄汁。再放入 mozzarella 芝士碎或者任何你鍾意嘅芝士，用片裝都 OK 㗎。最後冚上蓋，大概3分鐘左右，見到芝士溶咗呢，就完成㗎啦。上碟之後灑上 parsley 香西，增添香味，就會更加香㗎啦。豆腐整嘅披薩，我覺得比平時食嗰啲披薩更加健康同好味㗎，大家記得試下做啊！最後大家記得 CLSS comment